我哋要揾人扶住佢嘅頭髮，扶住佢個膊頭個頸。呢個窿嘛，佢個頸俾佢向後，同埋捉住佢啲頭髮。你可唔可以翹起咁？係啊，你講好啦。咁樣啊？好嘅。我 OK， 呢個細啊嘛。OK 啦，我死啦！快啲寫啦！你隻鞋咬住啲咪？我都未開始喺度嗌。呢間上咗去之後咧，你隻手就向後，咁你隻手就唔會繼續翹咗喺度啦。我幫你放啲隻腳，放鬆，放鬆。好似歪咗喎。歪咗。跟住向右行一步。因為係歪咗。得。低啲就可以，盡量低少少啦。唔好望個頭，唔好望個頭放低，放低。白渣。我掹佢啦。掹佢啦。掹得啦，掹得啦。俾隻腳落地，俾嗰隻腳落地，俾嗰隻腳落地啊！你唔俾嗰隻腳落地，佢過唔到。好啦，我哋如果啲人我哋都唔好掂網啦，就係。係啊，係啊，機會都加。呢個黑手海。喂，點解男仔本身係最難咁咪？你明？過咗去先得。高啊！高佢。呢個林會 Jack 啊 ，Kevin 嗰啲啦。佢話：咁呢個最大啊嘛，佢哋嗰度好方便咯。唔該，你講。呢個係佢嘅。呢個你咩啊？非常用呢個。呢個都啱啦，呢個幾好。你點會出房咧？得。出嚟除咗件冷衫佢咯，接咗件 T 恤入去咁樣。你啊！